唔好意思。上下得啊嘛，你嘅鐵掌可以短啲噶嘛，你鐵掌可以短過個架噶嘛。係啦係啦，左右唔得，左右同個鐵架唔得噶啦。唔係啊，我唔識書，我下一集你咧。唔好意思。唔該。咁聽日要啊，聽日。你去邊度搭車啊？你去邊度搭車啫？呢度咧，我搭764嗰個如果唔係72咩？72唔係72，唔係74係74。